大家好，我係華仔。好多人都對華強北嘅手錶感興趣，今日咧我就教大家點去揀呢啲華強北手錶。好多人都唔識㗎，人哋介紹咩你就買咩，好多人都睇唔出一樣嘅外觀，一樣嘅款，做咩有啲賣到200幾、100幾、幾十蚊都有。其實咧係唔同嘅配置，低配咧就係100蚊左右啦，幾十蚊嘅都有啦。中配咧就係130蚊到170蚊都有人賣。高配咧係180蚊到240蚊呢個價錢。高配點睇？低配又點睇？中配又點睇？其實低配咧唔使講嘅，大家好容易都睇得出嚟嘅。佢嘅熒幕嘅質素同呢啲我而家手上揸呢啲高配嘅完全唔同嘅。你睇下而家呢啲高配嘅，你睇佢嘅流暢度係好高嘅，唔會卡嘅。如果嗰啲有啲卡嘅話咧，佢啲肯定係低配嘅。而且仲有一個方法，我哋可以咁樣遮住個光，我哋可以睇到。我哋一定要調個黑色嘅底面出嚟，我哋先睇得到佢嘅底色係咩色嘅。高配用嘅熒幕咧係 OLED 嘅熒幕 AMOLED， 所以咧佢嘅底色一定係黑色嘅。我哋咁樣睇嗱，呢個係全黑嘅，所以咧呢個就係高配嘅。中配嘅咧，佢用嘅係 LCD 嘅，佢嘅底色咧就有啲唔同。我調個黑色嘅底板出嚟一睇，大家就知道㗎啦。嗱，呢個係黑色嘅底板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清楚。嗱，咁樣睇得清楚嘛？係咪藍色㗎？有啲藍色係咪？其實你熒幕睇可能睇得唔係好清，但係咧如果嗱藍色嘅，如果你現實睇咧，其實好明顯嘅。呢個藍其實好明顯嘅，黑色咧就係全黑嘅，全黑。中配咧就係咁嘅意思，但係咧一般嘅中配佢嘅熒幕，只要佢嘅流暢度夠高嘅話，都係 OK 嘅。譬如呢塊咯，呢塊都係中配嘅，其實都唔係高配嘅。我有調個黑色底板出嚟俾你睇。嗱，我將呢個光放暗啲，睇唔睇得出？係咪好明顯？我再攞個高配嘅，係咪好明顯？我右手邊呢個係中配嘅 LCD 嘅顯示屏，左手邊咧呢個係高配嘅 AMOLED 嘅顯示屏。佢哋係有區別㗎，一定係有區別㗎。你睇人哋呢啲黑色全黑㗎，你睇呢啲有啲藍嘅，呢個就係 LCD 嘅顯示屏。其實咁樣分嘅話咧就好明顯嘅。好，一定要暗嘅時候咧，佢先睇得出嘅。第二個咧，一定要睇佢嘅功能，唔係所有華強北手錶佢嘅心率都係只能參考一下，血壓、血糖、血氧、心跳、心電圖嗰啲通通唔準。只要你係衝住嗰啲健康測試嘅去買嘅話咧，佢都唔準嘅。你唔使去買呢啲手錶，因為嗰啲手錶如果你係衝住去量血壓啊嗰啲買嘅話就冇用嘅，測啲一啲都唔準，100%唔準嗰啲。因為量血壓嘅咧，佢一定係要有錶帶呢度，一定係要有嗰個氣囊，佢先測得準嘅。要包住你嘅手，感受你嘅壓力，佢先測得準。
大部分嘅高配手錶呢，其實功能都好齊㗎，體能訓練、睡眠、音樂、翻譯官、照片、電子書、電話、天氣、鬧鐘、相機遙控器、信息通知、支付寶、微信支付、計時器、計算機、秒表，呢啲血糖肯定唔準啊！仲有啲遊戲打嘅，你睇呢啲，人哋好流暢㗎呢啲。一般咧呢啲手錶嘅話，其實平時嘅話攞嚟戴嘅話係 OK 嘅，睇時間啊都幾靚㗎。可以換錶面，可以自己都可以換嘅。鍾意換咩錶面就換咩錶面。而且而家華強北嘅手錶呢，仲有靈動島。如果你係買嘅 HK11，佢仲可以覆信息，不過呢，一定係要第6版嘅微信好似先得。不過呢個功能都冇咩用啦。一般嘅人戴嘅手錶嘅話呢，因為手錶係藍牙嘅，佢一定要同手機係配對嘅，佢先有用嘅。所以一般你手機在旁邊嘅話，都唔會用個手錶去覆信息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期呢，我就會同大家介紹一啲平板嗰啲 Apps 分享俾你哋。OK，拜拜。